90後作家子晴除咗正職之外，仲身兼多職，平時會喺社交平台上同讀者分享愛情同埋婚姻之道。原來背地裏佢仲係一個24孝乖孫，婚後唔單止 keep 住同嫲嫲一齊住，兩嫲孫仲成日一齊去旅行，打卡放閃，超 sweet 啊！其實係因為我想抽多啲時間陪佢咯，即係始終我覺得就算結咗婚之後，都唔代表要所有時間都同另一半一齊住嘅。因為屋企人都係湊大你嗰個人㗎嘛，你冇可能結咗婚之後就一個唔該拜拜啦咁樣就走咗去。而家事業小有成就嘅子晴，其實過去曾經有住一段曲折嘅童年，唔單止雙親離異，仲因為一場大病，幾乎大半個童年都喺醫院度過。佢細個嗰陣時咧，佢阿媽即係歲幾2歲嗰陣時咧，買咗咁大個嗰啲不倒翁啊，咁啊會喐㗎嘛。咁我就走去廚房煮飯喎，我就俾佢喺床仔嗰度玩喎。點知佢啱啱出咗牙咧，啲牙可能痕啦，咁就咬咗不倒翁底下嗰啲鉛喎。原來係啱尾人哋講我聽係啱尾中咗毒啊，入咗去醫院咯，要成個食道爛晒啊！個口同埋個口又爛咗，食道又爛咗，啱尾要吊鹽水啊！最記得咧就係嗰陣。即係逢親好早啊，朝頭早啊，同埋好夜嘅時候咧，我阿嫲咧都會喺度陪住我嘅。跟住咧，佢就會整嗰啲粥水俾我飲咯。你記唔記得你嗰陣整粥水？有，一定要啊嘛！你冇嘢食啊嘛，食唔到嘢啊嘛。嗰陣時仲係細個。係啊。喺醫院就多我翻學嘅。佢試過咧係一個月啊，翻咗3日學咋。因為佢一個月先翻3日學，完全 ABC 乜都唔識嘅嗰陣時。單尾咧翻到嚟呢度讀小學嗰陣時咧，1年班、2年班咧，一日俾人投訴到黑。嗰個班主任咧就放咗學就教佢咯。咁咧由3年班開始我就俾佢去補習啦，同埋去嗰個班主任教啦。就4年班就考第1啦。嗰陣時候你成日都同啲親戚係咁講咯。係咁講話我嗰啲成績好咗好多啊咁樣。係以前成日俾人投訴啊嘛。點解我係會咁努力啊？個人點解會咁勤力？好多原因係因為我阿嫲咯，即係唔想佢擺喺我身上邊嘅錢係變咗浪費咗咯。而家子晴雖然已經同老公成家立室，但平日依然會抽大量時間返屋企同嫲嫲一齊住，一齊去旅行，係旁人眼中嘅絕世乖孫。細個嗰陣時候，啲同學成日都會話：哇，點解你放假嗰陣時候又可以去呢度又去嗰度嘅咁樣？跟住我話冇喎，都係我阿嫲帶我去嘅喎，咁樣咯。由小學開始就帶佢去旅行啦，即係放暑假、新年啊，我就帶佢去旅行嘅，周圍去嘅。咁而家輪到佢。輪到我老咗啦，咪變咗佢成日帶我去旅行咯。我會覺得係，即係點解我會都係堅持同阿嫲周圍去咧？始終係因為好坦白咁講，咁我同佢一齊去旅行又去得開心，咁其實唔使話啊，因為其他人係好少嘅咁樣，跟住我就因為其他人係咁樣，咁我就要同朋友去啊，或者係要同我老公去啊，點樣樣？即係我中意點咪點咯。咁我同你一齊去係開心噶嘛？我覺得係因為我同你嘅相處係同其他人同埋其他長輩相處係有啲唔同嘅。唔同啦，因為我由20日湊到而家喎，我而家仲要煮飯俾佢食㗎。唔係啊，同埋因為我同你係咩都可以講得啊，我咩都會同你講，即係譬如我而家放工收工翻嚟咧，譬如我公司係點啊，我有啲咩做緊啊，我同同事相處係點啊，我都所有嘢會同你講咯。譬如煮飯又係佢啊，跟住咧洗衫又係佢啊，拖地又係佢啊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反而係我嘅生活冇咗佢係唔得咯。我會想你一直都照顧我㗎，係咯。冇啦，我都差唔多80歲啦。喂，但係你起碼可以行得走得又食到嘢咁樣嘛。爸媽。